好啦，今次咧又有袁師傅同我哋分享一啲靈異嘅故事啦。係啊，袁師傅你好，今次諗住有咩同我哋分享下咧？今次想講黑令旗。咩叫黑令旗？咩叫黑令旗咧？即係話嗰啲有極大冤情嗰啲鬼魂，係落咗去地府，喺閻羅王嗰度。係個情況就係我哋有啲拜廟咧，入邊係有十王殿噶嘛，係地府嗰啲官員啊、工作人員啊、閻羅王啊，咁佢哋都喺度嘅。咁跟住有啲冤魂咧係排期，同閻羅王訴苦，係有莫大嘅冤情嘅。哦，即係擊鼓鳴冤，即係上訪、下訪，即係總之佢就係有極大嘅冤情，即係話俾人害死，好凄慘，係鬱鬱而終嗰啲，係或者係俾人哋殺害，係好兇殘咁殺害嘅，係或者俾人謀財害命嗰啲，係咁佢就同佢申請黑令旗上嚟報仇，即係奉旨上嚟報仇，奉旨上嚟報仇，係即係話如果你係有因果循環呢個概念咧，就係祖先嘅罪孽一路承繼落嚟，去到今世嘅子孫，即係譬如話喺太爺嗰代係害死個人，係佢落咗去，咁佢害死嗰個冤魂落咗去，跟住佢一路排期排，佢可以喺爸爸媽媽嗰輩，或者係當事人嗰一輩，或者子孫嗰輩，總之排到出嚟咧，佢就要承擔呢個業啦。咁佢哋攞黑令旗落嚟嘅時候咧，無論係求神好、求佛好，只要有黑令旗，神佛都唔理嘅，因為佢攞正牌落嚟報仇嘅，係你哋自己嘅因果。係。哇！係，因為我自己有一個同學讀書嗰陣時，喺加拿大傾開偈咧，佢話佢咁啱阿嫲、阿爺、爸爸媽媽都各自因為唔同嘅癌症咧，都係3-4期嗰啲，一次過，同一時間，喺半年之內咯。即係話同埋佢家姐都係。咁樣點證實到佢係因為呢個黑令旗上嚟報仇啊？因為我有同佢傾偈啦，咁當時我個腦就已經出現咗黑令旗3個字啦。跟住你先至去查呢樣嘢係乜嘢？跟住係啊，呢3個字，跟住我慢慢去。其實大家如果上網查都可能查到。而家係可以㗎，因為你互聯網啊 AI 嗰啲只要互聯網有記錄 AI 都會揾出嚟。但係其實呢個咧係都算係道家入邊嘅一啲理論嚟嘅。咁對方就係攞正牌，等個家人時運低，時運唔係咁好嘅時候，到個係啦，同埋嗰個令旗喺手，佢就上嚟報仇。哇！真係冇解救噶啦，跟住就冇得解救噶啦。有，但係大部分直接嘅親屬，即係譬如話太公、太爺太麻煩嘅事，阿爺阿嫲、爸爸媽媽會重啲咯。咁但係你個家族，譬如話當你係因為謀財害命而得到嗰個家財，變到今日咁有錢，你將95% 以上捐晒出去，跟住同佢講話贖罪咯。你如果知道係呢樣嘢嘅情況，咁其實一般人都好難知道嘅。同埋未必有人會肯咁樣寫，即係就算我知道，我同你講話，你咁樣做啦，你都可能以為我呃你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係好誠心嘅懺悔，係好誠心嘅懺悔，或者可以減輕一啲，可以減輕一啲，做好多回向，但係基本上個家庭都係要支離破碎，即係要離開自己本身家族嗰個地方。
咁就有機會減輕啲。離開意思係咩啊？即係話，譬如分開住移民。唔好咁多聯絡咯，即係譬如話香港嗰個屋企人嗰度有啲咁嘅問題，啲祖輩開始啲祖輩走晒啦咁樣，咁你就直頭係斷開咗家族共命脈，即係譬如去美國啊、去澳洲啊、去咗外國嗰度獨立發展咯，但係都要好誠心嘅懺悔先有機會。咁學你話齋，即係就算我講俾你聽，你都唔信啦，有啲係啊，即係譬如我話你捐90%啲身家出嚟啦，係啦，咁你會唔會接受？或者直接，如果係個家族祖輩太爺太嫲係因為咁樣而得到家族嘅財富，你直頭1蚊都唔攞，靠自己，即係由知道嗰一刻開始。咁我個同學就係咁咯，將筆錢即係捉佢嗰部分全部捐晒。嗰陣時佢好細個嘅啫喎，大學咯，大學嘅啫喎，大學係啊，即係可能佢有啲身家啊、分遺產啊嗰啲咁樣啊，係啊，全部都1蚊都唔攞。佢嗰陣時即係話佢嗰陣時買俾你間屋都唔要。佢嗰陣時已經知啦，係因為全部因為你同佢講過。係啊，我下載咗呢3個字。我下載咗呢3個字。好細個嗰陣時，咁佢咁都捨得嘅咩？佢會唔會係有啲係唔舒服啊，或者嘅感覺唔對路啊？係到佢啦嘛，到佢開始懷疑有3個啦。爸爸媽媽，阿爺阿嫲，爸爸媽媽，家姐。哇，咁啊真係有啲問題。係啦，即係火燒連環船去到嗰度啦，去到佢嗰度啦，差唔多。如果係啦，即係嗰筆錢唔做啲嘢就，因為當時。即係追查落去前夫啦，係話嗰個屋企係曾經害咗人，得到巨大財富。哦，咁就真係冇辦法，即係唯有係咁樣有一線生機咯。咁其實可唔可以透露下佢捐嘅錢其實大約幾多位數字？即係唔要嘅錢。唔要嘅錢大概幾多位數字？一定係過億㗎啦。哇！唔係因為你屋企。哇！因為個個都命滾過咗幾代之後，幾代嗰啲人已經死晒啦，揾錢嗰啲人已經死晒啦，做業嗰啲人，即係個大嗰啲錢咧就留翻俾下一代，最後嗰個啦。錢喺度，祖先嘅業一路滾落嚟。呢個業人嘅業有幾種？係你自身嘅業，你祖輩嘅業。唔好即係話祖先，譬如祖先好，係真係幫咗好多人好。就算你條命唔好，祖先都有庇蔭，同埋即係一路每一年都有拜祭啊，各樣拜祭祖先啊，你都可以承擔到佢嘅福蔭。但係同期，如果祖先犯咗呢啲事，譬如佢謀財害命，當年係受咗法律制裁嘅，咁起碼叫做了咗一段先，但係還咗啲先啦。然之後佢就因為咁樣衍生到好多財富一路滾落嚟。本身係人哋嘅錢嚟噶嘛，咁所以就係咁樣要償還咯。哦，係啊，呢個就叫黑令期。哦，咁啊真係知得多樣嘢啦呢樣。咁但係祖輩做嘅嘢，我哋係改變唔到噶嘛，只能夠喺自己呢一個人生入邊盡量做好事咯。係啦，因為如果自己做好事都可以減淡咗嗰個業嘅。係啊，希望大家都堅持。光明正大做好事咯，係啊。不過你個朋友都好捨得噶啦。如果真係事實上，即係學你話齋，好多人都可能寧願唔要條命。咁你如果譬如嗰個錢你係有得使啊，但係可能係得翻3-2年，你又點使咧？即係或者身體唔好，咁你都享用唔到，一樣嘅啫嘛。好啦，咁多謝阿袁師傅今次同我哋分享一個咁好嘅事件啊！唔好客氣，咁大家都未聽過，希望大家都保持一個善良嘅心，做好事。係啦，好多謝晒袁師傅啦，拜拜。拜拜。